好，各位同学、各位朋友，大家下昼好啊！咁我哋今日新闻中视频咧，同大家讲啲咩内容好咧？首先第一点咧，我哋睇翻恒生指数，恒指咧其实咧喺今日嘅一个走势入面咧，算系低于预期噶。点解咁讲咧？因为咧，寻晚美股咧升幅咧系相当嚟讲咧系比较好啲嘅。咁今日咧恒指咧佢都冇有一定嘅一个幅度高开，而系小高开咗之后咧就直落啦。咁直落之后咧就有一波比较急嘅一个反弹，但系急反弹咧到咗我哋嘅十。一点附近钟咧，佢又再一次跳水向下跌穿我哋嘅之前嘅呢一个比较有强支撑位嘅一个地方。咁其实咧喺而家目前嚟讲嘅话，按照呢种走势啊，又跌翻205附近嘅支撑，跟住又企稳啦。咁而家嚟到2062啦，咁呢种咧其实都系一种弱势震荡型嘅走势嚟嘅。咁基本上咧，我预期啊喺八月份咧，好大机会咧都维持呢一啲。类型嘅走势咧为主嘅，咁讲嘅呢个系恒生指数。OK， 咁对于恒生指数咁嘅情况嘅话，咁我哋点做个股呢？咁其实咧呢个时候啊，做个股咧就要需要对一个趋势有所把握。咁呢个趋势有所把握系咩意思呢？即系话我哋要做嘅股票咧，可能要偏向于行趋势型嘅股票。咁咩叫行趋势型股票呢？例如我哋之前睇嘅317啊，好嘛？嗰就系好明显嘅行出咗有呢一个特征，就系、是、行出咗趋势型特征嘅股票啦。就 JK 手一直都系黄底，而且黄底面积系慢慢变大嘅情况。咁呢种咧就比较啱我哋去睇翻嘅一啲类型嘅一个走势。虽然话佢行嘅趋势咧，但系有升幅比较大啦，但系咧唔代表唔可以买得嘅。点解咧？因为咧好嘅公司、好嘅呢啲股票咧唔多，咁其实咧市场咧资金咧都比较集中去做相当程度嘅一个方向嘅。例如话我哋之前嘅1767啦，你睇咧系咪都系行趋势嘅？咁基本上咧佢都比较难跌穿落嚟嘅。咁呢啲就系最大嘅特征，就系、是、代表咩？代表住其实资金喺呢个地方有喺继续持仓，冇有离场嘅一个迹象嘅。所以我哋去感受或者我哋去睇翻成个市场嘅呢个模式嘅话，咁基本上咧就可以好清楚咁知道呢啲市场嘅一个特征，以及喺呢个市场上我哋应该点去做得更好嘅一个问题，好吧？咁睇翻市场嘅一个模型啦，或者睇翻我哋嘅呢一个走势入面啦，咁基本上咧就可以好清楚咁知道哦呢个市场。我哋嘅邏輯啊，同埋呢個市場上啊，而家嘅資金係做緊啲乜嘢？咁其實咧，對於趨勢型嘅股票啦，可能性咧係有更多嘅資金咧，會繼續喺呢度作一個持倉嘅一個方向選擇嘅。反而嗰啲冇咩太多資金關注股票咧，係得唔到我哋嘅呢啲大型資金佢嘅一個進攻嘅，所以咧反而咧就冇一定嘅上升嘅空間嚟嘅。咁呢一點咧係我哋喺呢段時間咧睇個盤睇到嘅注意嘅一個地方。好，咁多謝各位同學，今日嘅新聞通視頻同大家講咁多。